今次我就快閃愛爾蘭嘅 Kerry 海利郡，喺德國轉機，朝頭早到，晏晝就走㗎啦。任務好簡單，試下 Audi Q7 Facelift 嘅新版本。咁第一樣要講嘅咧，就當然係佢嘅外觀啦。咁 Facelift 梗係有少少變化嘅。咁先講個頭咧，而家個鬼面罩就變咗個八角形，再大個咗啲啦。咁就將兩個頭燈嘅形狀嵌咗落去咁樣嘅，咁就成件事好似一體化少少啦。咁所以頭燈咧係唔同咗嘅。至於頭泵把嗰啲位置咧都有少少改變，但係又唔算好大嘅分別啦。咁去到車尾就有一條 chrome 打橫楞住兩盞尾燈，咁尾燈嘅形狀咧亦都係唔同咗嘅，一間間一間間咁樣就幾得意嘅。不過近年嘅 Audi 咧都興用呢一隻嘅，咁成架車咧其實好多尺寸嘅嘢都同上次即係 Facelift 之前係一樣嘅。咁除咗因為個包圍啊個頭泵把有啲唔同啦，咁架車會長咗少少11mm 嘅啫。咁除咗個外觀有變啦，嚟到呢一次 Facelift 咧，裡面當然都會變嘅。咁比起外邊咧，其實裡面嘅變化係大咗㗎。不過我所講嘅變化咧，其實都有啲熟口熟面，因為佢而家用嘅 set up 咧，成個佈局就同而家新款嘅 A6 啦、A7 啦，同埋 Q8 咧係非常似嘅。除咗呢個 Virtual Cockpit 之外咧，咁中控呢度就用咗兩個 touch screen 啦，咁我都唔再詳細交代啦，其他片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咁基本上導航啊、音響啊，咁所有功能就喺上邊啦，冷氣之類嘅咧就喺下邊嘅。咁成個觀感咧，係將個科技咁提高咗嘅，比起上一代咧，high tech 咗啲啦，豪華咗啲啦。咁至於 drivetrain 嗰方面咧，咁 engine 波箱都要講㗎。咁波箱咧就係用8速嘅 Tiptronic 嘅。咁 engine 一開始出嘅時候就會有兩款 diesel engine， 同我哋關事嘅汽油引擎咧，係會推出嘅3.0嘅 TFSI 340匹嗰種。咁另外佢 V6 嘅型號咧就全部都加咗呢個48V 嘅系統㗎啦，即係同都係嗰啲啦 A6、A7 啊、A8 啊都有嗰套嘢。咁就有一個 BAS 嘅裝置，咁你喺收油啊、brake 嘅時候咧，佢就會為嗰嚿鋰電池去叉電。咁嗰個鋰電池嘅作用就係為呢個車上面嘅一啲系統嘅供電啦。咁另外亦都可以令到呢個 engine start stop 嗰個時間咧係長咗㗎。即係話當你架車時速去到22公里或以下，佢已經可以熄咗個 engine， 等你慢慢收慢至停低。咁同埋用咗呢個48V system 咧，佢啟動翻個 engine start stop 個時間亦都係快咗好多嘅。咁另外喺呢個 coasting 嘅時候，即係時速去到55至160之間啦。咁你鬆開個油門咧，其實佢個 engine 咧都係會熄嘅。咁啊進入一個滑動嘅狀態啦。最長係可以去到40秒㗎，只要你夠電嘅話。咁呢啲嘢加加埋埋咧，係減到油耗嘅。咁 mild hybrid 減油耗減幾多咧？就係0.7個 litre 每100公里。聽落咧就唔係好多嘅，但係有就梗係好過冇噶啦，慳到少少啊嘛。咁除咗 mild hybrid 呢樣嘢之外咧，再之後佢哋有計劃出 plug-in hybrid 嘅。之後就講下佢嘅懸掛啦。咁呢部 Q7 Facelift 之後咧，都係有3個版本嘅 suspension 你可以揀嘅。咁最 basic 嗰種就係硬嘅彈弓啦，金屬嘅懸掛啦。咁另一款咧就係 Air Suspension 嘅氣壓懸掛啦。呢款氣壓懸掛咧，你係可以調校嗰個高低嘅。咁由校到最低至到校到最高，中間個距離咧係會有90個 mm 嘅。咁除此之外，仲有一個係 Sport 版嘅 Air Suspension， 咁嗰個 setting 係會比較 firm 少少，同埋成架車個離地距咧係會低咗15個 mm 嘅。咁以我所知咧，所有嘅7座位版本，我相信香港一定會有嘅，就係標準配備咗呢個氣壓懸掛噶啦。
另一點我覺得今代比較重要嘅改變咧，就係多咗一啲 option，包括就係電子嘅防傾桿啦。其實以前嘅 SQ7 咧都已經有㗎啦，咁但係 SQ7 係 D 數㗎嘛，香港從來未嚟過。咁佢哋同集團嘅林寶啊、賓利啊、保時捷啊，都有喺大型嘅 SUV 入邊用過呢一樣嘢㗎啦。呢個電子防傾桿咧個作用就係當你遇上一啲唔係好靚嘅路面，例如你諗下龍翔道咁樣啦，佢就會一路調節嗰個 anti-roll bar 嘅支撐力同埋個軟硬度嘅，咁令到你架車行起上嚟咧係舒服啲，同埋冇咁多硬食嘅感覺。至於佢去到高速嘅時候嘅作用咧，就係增強個支撐力啦。嗱，你幻想下個 anti-roll bar 係咁啦，中間咧就有個摩打咁樣嘅裝置嘅。如果你架車一側嘅時候，呢邊咧佢其實會俾少少力轉一轉佢，咬翻直少少，多翻少少支撐力，咁你個 body roll 咪冇咁勁咯。咁除咗電子防傾桿啦，咁另外佢都加咗呢個4輪轉向嘅，當然都係 option 嚟嘅。咁我頭先喺呢個 Carry 嘅一個山路入邊啦，非常窄，你幻想就係比起大潭道再窄多1尺咁樣嘅時候，其實架車都幾大噶嘛，扭嚟扭去咧，你會覺得咦都幾 sharp 醒喎啲動作，又幾 smooth 嘅喎，又唔係好似咁巨型5米幾嘅大牛龜咁笨嘅喎。佢嗰個轉彎嘅動作同你軚盤轉嗰個幅度咧，其實協調得幾好嘅，令到你成架車喺轉一啲連續嘅彎嘅時候，唔會覺得咦好大嚿啊，車尾好累贅。其實佢一路都跟到個頭碌嘅動作嘅。今次試車有個地方都幾離氣嘅，就係愛爾蘭本身行右軚噶嘛，而呢批 Q7 咧就喺德國運過嚟，全部都係左軚車嚟嘅，加上 Q7 好大部 ，carry 啲路好窄。咁兩個情況加埋就係喺一啲窄嘅路上面揸大部嘅車，喺一啲右軚路上面揸左軚嘅車，所以開頭咧都花咗唔少時間去適應嘅。至於揸呢部車嘅感覺咧，我覺得 facelift 版俾我嘅驚喜唔算好大嘅。最重要係佢 keep 到今代 Q7 兩個好重要嘅 point。第一係大得嚟，一啲都唔笨嘅，同埋可以做到好高質素嘅 ride quality。首先佢嘅懸掛同埋車架做到嘅濾震表現同埋行車舒適性咧都係出色嘅，好似啲化妝品 SK 乜嗰啲咁，明明嗰個女星都唔算好靚，咁明明條路亦都唔係好靚，但係 Q7 碌過之後咧，當堂滑咗啲，再加上佢嘅隔音同埋車廂入邊嘅寧靜度都係好嘅，咁兩者配合之下咧，坐嘅人會明顯感受到自己係一架高級豪華嘅汽車入邊嘅。呢部車喺歐洲呢，其實上年已經有㗎啦。咁我哋香港就要等到今年2020啦。據我所知呢，好快大家就會見到佢㗎啦。